黑到一隻 B 牌魚女啊！俾大家睇下點樣 OB。暈咗呢隻係我個 friend 嚟嘅，我一定要救佢。呢個時候佢會趕我哋走啊，扮走，跟住返去飛輪。趕唔到唔緊要㗎，佢呢個位好難處理我哋。呢隻魚女勁醒咯，佢係會睇準個位先打人，佢會特登停一停。佢唔同我哋嘥時間走咗嚕，係黑妹嘅勝利。